我係香港毛筆博物館館長張鴻毅。我係1969年嚟到香港，從事毛筆技術同埋胎毛筆技術嘅傳承。係2015年，我喺香港土瓜灣道明倫街22號 A 建立咗香港毛筆博物館。建香港毛筆博物館目的咧就係從1969年到2015年期間啦，我哋喺香港咧做咗咧40幾萬個家庭嘅小朋友嘅胎毛筆，為咗俾大家咧有一個集體嘅回憶，所以咧就連香港個毛筆製作從1969年到2015年呢一段嘅我所經歷嘅製作同埋以前收藏嘅嘢咧，作為一種展示，讓大家去回顧。係殖民地時代，係回歸之後嘅時代，香港嘅毛筆發展史，同埋咧，連呢啲毛筆咧，有啲活動俾大家去參與。咁係2017年就申請咗香港毛筆博物館啦，就領到88牌，就一個慈善嘅用途咁樣，就傳播毛筆嘅文化、毛筆嘅習俗、毛筆製作嘅技術。咁係2024年，毛筆同埋胎毛筆技術咧已經列為咗香港非遺。咁咧係2025年咧，香港非遺月咧就係我哋參加咗山洞屋博物館、香港藝術中心、香港沙田大會堂一連串嘅毛筆技術同胎毛筆技術嘅傳承。咁毛筆博物館咧，做到學校，包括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社區去傳承毛筆嘅技術。呢個咧就係令我哋香港毛筆博物館咧成為一個咧非遺毛筆技術嘅傳承者。咁樣咧係2025年咧，政府就批准咗我哋一個土地，係黃大仙銅鑼灣徑一個地段咧，係建一個香港毛筆博物館。呢個博物館嘅目的就係傳承毛筆技術嘅傳承基地，而係咧大家參觀香港毛筆史同埋香港嘅毛筆嘅文化一個基地。我哋咧得到好多學校、社區同埋街坊要求我哋咧係傳播呢種技術，所以咧我哋就組織咧傳授點樣去製造一支毛筆，令呢個技術咧傳遞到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同埋社區，讓香港人去分享咧毛筆技術帶嚟嘅幸福生活。多謝大家，希望大家支持。咧毛筆製造嘅工具同埋原材料，大家睇到呢個咧就做牛角梳，呢個係牛嘅大髀嚟嘅。一隻牛咧只有一隻髀可以做牛角梳，要佢分左手右手。呢一邊咧睇到有一個鈎位，我哋手嘅揸法咧就係咁樣揸嘅。呢個毛筆製造嘅呢個係湖北嘅製造工具。咁呢個工具嘅例如係咩咧？蒙恬做筆嗰時咧，就蒙恬當時插花，後邊插個花嘅，作為毛筆嘅工具。呢個咧就係宣筆嘅製作嘅工具，係一個梳嚟嘅又係牛骨嘅。呢個嘢蒙恬嘅太太插花嘅用途嘅，就係攞嚟做毛筆嘅梳噶啦。呢個就水板。水板嘅目的咧，就係通過水鏈個工藝咧，係拉毛嘅用途嘅。水板嘅拉毛嘅用途到我哋近代啦，清朝嗰時咧開始做胎毛筆啦。呢個胎毛筆嘅紅檀嘅毛梳嚟嘅，已經做咗一個改變。同時水板咧已經用木條嚟代替咗。
而家我哋好困難去揾到木梳同埋紅檀梳啦，所以咧我哋用咗現代嘅，我哋去酒店啦，或者我哋自己日常使用啦，梳化嘅梳。但係咧，由於佢係梳化嘅梳咧，就唔可以做咗水板嘅用途，我哋就可以用啲間尺啊，用啲鐵尺作為拉板用途。為咗個地方比較省力啲咧，就做一個小嘅鵝肝板。呢個咧就係有尺寸嘅，大嘅大階，中嘅中階，細嘅細階，就方便學生學習嘅用途。由於我哋經常都去旅行咧，就有啲梳頭嘅梳咧，為咗環保嘅用途咧，我哋可以帶翻嚟咧，將嚟做毛筆嘅用途啊。毛筆嘅用途即係我哋咧，即係梳毛嘅用途，同埋咧齊風嘅用途。咁啊，我哋又睇到啲原材料啦，做毛筆。第一個咧，我哋又話用啲羊毛，呢個係短鋒嘅羊毛，做做四雞筆嘅用途嘅。四雞筆咧有個筆桿嘅搭配，呢個筆桿有四雞嘅，我哋係0.6個 mm。呢啲咧就係長鋒嘅羊毛嚟㗎，啊，呢個你可以做中階嘅。中階咧，我哋就係0.6個 mm 嘅。跟住咧有啲羊鬚嘅，啊，我哋做0.8個 mm 嘅呢個孔度。咁啊，點樣令呢啲毛能夠做成一個毛筆頭咧？所以咧，裏邊咧就需要一個節省嘅工具，就係絲線啦，綁喺一齊。點樣令佢毛頭呢度封頂咧？我哋就要用松香啦。由於松香需要打火機或者火柴燒溶佢，有一種氣味，就不適合舊學嘅呢個係傳統嘅手工藝。所以咧，我哋選用咗白膠漿，用白膠漿嚟作為封頂。封頂之後咧，我哋個水板嘅功能咧可以再次用到，就拍頂啦。令佢好提呢個拍頂嘅功夫。毛筆有啦呢啲工具之外咧，就係水盆工藝啦。呢個係一個水盆，就係一個盆裏邊注晒啲水。我哋選用嘅大雞筆就擺喺呢度，細雞筆我哋擺喺呢度，就大中細啦已經擺好咗。你又選做個毛筆嘅工具喺呢度，呢個工具嘅打開咧係一個有一格一格嘅工具盤。咁啊呢個工具盤咧，即係我哋製作毛筆嗰時用途喺邊度咧？就係墩啦，墩筆嘅用途，令呢個筆頭咧就好容易嘅大中細階嘅分開，係我哋嘅工具品裏邊啦。呢就方便我哋咧係製作嗰時咧好簡單嘅，好輕易嘅。就可以揾到佢個位置啦。
呢個湖北咧，分嗰時咧，啲貓貓咧，就係通過水盆工藝。呢個水係水裏面水盆工藝，所以毛筆嘅製作咧，有水中求財，係水裏邊先可以求到財富嘅。如果唔通過水裏邊咧，乾爭爭咧，佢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然後咧，用呢個板，或者我哋拉板，或者我哋水板，就應用個工具咧喺呢度咧，連啲絲就拉開。做成一個筆攤，筆攤咧就係一片嘢喺度，咁啊我哋喺個板上面咧去蹲一蹲佢啦，令佢咧呢度好齊，好齊。咁啊呢一邊咧，我哋都有煎，點樣體現煎咧？就係我哋轉風啦，轉起佢啦，轉起佢啦。然後咧，我哋靠手嘅力量，令佢越嚟越緊。然後咧，我哋又塞啲水喺度燉啦。喺度燉嘅過程之中咧，由上邊啲毛毛啲水跌落去。如果佢搓過頭，咁啊，我哋點辦咧？係咪由呢度咁樣掹佢啊？呢度掹咗錯㗎，咁咧呢個要去省㗎啦。又從個屁股底下咧撩佢出嚟，令佢咧去緊啲。所以咧毛筆有個過程咧，佢一定要乾。如果唔乾咧，係冇辦法封佢，而冇辦法用佢去封佢嘅頂，更冇辦法咧去綁佢，佢就會散啦。所以咧，我哋又第一堂就讓佢乾啦，就變成一個毛毛圖就乾啦。乾之後，我哋又點啊練一個散疏疏嘅嘢，變成一個可以書寫嘅毛筆頭咧？我哋個上線啦。頭先我哋睇到嗰個做法咧，我哋毛筆有咩要求咧？蒙恬做筆嗰時咧，蒙恬係打咗一個動物，動物個尾咧係圓嘅，毛咧係齊嘅，尾咧係尖嘅。所以咧，佢第一個要求就係話，好似嗰條動物嘅尾一樣圓又整齊，縮埋嚟咧係尖嘅。如果我哋書寫咧，形成呢個狀態之後，我哋書寫咧，要佢好健，就含物量好大。所以咧，我哋練呢個毛圖做個形狀咧，就係圓、齊、尖。見唔見咧？你未做出嚟係唔知道嘅。所以毛筆嘅圓、齊、尖字咧，就用蒙恬做筆。當時佢睇到動物嗰隻尾，而領發佢嘅智慧，連佢記錄落嚟，同埋製筆者嘅要求。咁啊，我哋嚟綁呢個毛筆圖。傳統嘅做法咧，
就係口槍法，就攞條口咧叼住呢條繩，用呢個毛筆頭咧壓住，一翹，用手指壓落去，勾，套。咁個筆頭咧就固定咗一齊啦。固定之後咧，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就係我哋水板又好，所學拍一拍呢個頂，令佢多出嚟嘅地方同埋唔整齊嘅地方，通過鉸剪剪咗佢。然後我哋用松香燒溶咗佢，封嗰個頂。個目的就令每一條毛都封喺松香上邊，就等於當初嗰個原材料嗰層皮一樣，令佢唔脫出嚟。然後我哋梳個工具咧，又再次產生嘅作用咯。我哋首先咧，又打開呢個已形成嘅毛頭，睇下有冇啲炸毛，有炸毛咧就清咗佢出去。呢個咧齊咧係指呢度都有齊，不但呢一個方位有整齊，啊呢度都有整齊，啊就係呢度都有整齊，即係齊係指兩部分嘅。又煎咧，就係當我哋做咗水之後，就變成一個煎㗎啦。煎嗰樣我哋就係有咧，就推出佢，睇下呢啲毛筆好唔好寫咧。我哋話所謂煎咧，就係我哋所謂攞一攞啦。行不如劍，就個行物量大唔大？呢個毛頭跌唔跌？歪唔歪？呢個咧就係試筆啦。咁啊呢個工序咧，就係話第一堂課嘅嘢咧，就係等佢乾啦。今日嘅咧就應該喺呢度，同埋我哋講講咧分毛。首先我哋知道毛筆嘅原材料咧係嚟自於羊嘅身上邊，羊嘅身上邊咧呢個啡色嘅部分咧就係羊皮。我哋可唔可以連皮帶毛一齊做個毛筆咧？係唔可以㗎。所以我哋呢度有個封頂嘅功能就係咩咧？就係嚟自呢啲毛毛咧，好似羊皮一樣揦緊佢。所以呢個就係俾我哋認識到點解分毛要把呢啲羊皮分離出嚟，然後用松香要代替咗呢個羊皮咧，就係緊緊嘅揦住佢，綁住佢。一般毛筆嘅製作咧，即係全女不全男啦。就係女性咧，心思比較細密啲，有耐性啲啊。如果佢有指甲，男性咧比較冇乜耐性，喺個水平裏邊咧係冇時間嘅，所以係連啲毛咧，由個皮嗰度咧一個個分開佢。連啲羊皮分開佢，
咁分開之後咧，傳統個手工藝咧，就用石灰嚟揦，連啲揦咗佢。但係我哋咧冇時間用石灰嚟揦佢啦，所以我哋就用咗鉸剪，就剪咗個羊皮啦。呢度咧剪咗之後咧，令我哋好整齊。整齊咧，我哋又係水呢邊水平工藝啦。就係通過我哋梳咧，連啲炸質，連啲仲有正嘅羊皮梳晒出嚟。由於呢一邊咧係用工具咧剪佢出嚟㗎，就不足以取㗎。